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家常小菜——米子韭菜蛋餅。冇錯，即刻開始啦！假如咧你嘅腦海入邊啊，一聽到呢一個餸名就話哇，好簡單啫，我都識啦咁樣。咁我想問翻你轉頭啦，你識唔識得點樣處理呢一個韭菜咧？原來咧處理韭菜咧都有啲技巧 tips 嘅噃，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買咗一堆韭菜翻嚟啦，哇，係完全未清洗㗎嚇呢啲 ，OK？ 咁樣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咧就睇下咧外面有冇啲呢啲咁樣嘅冇乜用嘅皮啦嚇，整走佢先。好啊，呢啲啊，呢個掹咗佢啦。All right， 咁啊呢啲唔要咯噃。當然呢一個咧。喺水入邊做咧都得，咁啊可能咧仲乾淨啲添嚇。OK， 好啦，抌咗佢先，跟住揾一個兜啦嚇，然後咧我哋就要放少少鹽落去啦。跟住咧我哋加啲水喉水，好，咁啊等啲鹽咧溶晒佢先。好啦，溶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去洗下啲韭菜啦。事關咧，其實種植韭菜咧，因為想佢哋 keep 住乾淨翠綠啦嚇，佢哋係會較為咧喺韭菜方面啦嚇，會噴多咗一啲即係農藥㗎嚇，咁所以咧我哋要留意翻啦。嗱個煲咧就因為咁嘅樣啦，咁於是乎我哋先咁洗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有啲大啲嘅兜啊，或者係一啲即係膠桶啊，咁你咪用膠桶嗰啲咁去洗咯，咁可能會方便啲嘅。咁但係 show 俾你睇個方法都係一樣嘅啫。好啦，咁啊尤其咧呢啲位啊嗱，咁啊水度沖啦。譬如話呢度洗下又甩嘅，咁就整走佢咯。呢啲罅位啦，跟住要落埋呢個綠色嗰啲位啦。OK， 如此類推，洗咗佢先。好啦，洗乾淨咗之後，呢兜水梗係唔要啦。然後咧抹抹個砧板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呢一啲韭菜咧，我哋就再攞去水喉下面咧，再沖一沖佢先。好，又抹一抹個砧板啦，然後廚房紙，跟住咧你就將嗰啲韭菜咧揈一揈水啦，唔使咁大力㗎嚇，我哋想揈走一啲多餘嘅水分 ，OK， 咁啊呢邊又揈一揈啦，好，有兩條喎呢度，會漏咗添，好 OK， 好搞掂，咁呢個咧基本上咧就已經揈走晒啲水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呢啲韭菜咧，其實咧要乾身咧，先至可以攞去做我哋要做嘅料理嘅。唔單止淨係今日呢一個煎餅啦嚇，咁另外咧仲有就係整呢一個餃子都好啦，炒蛋又點都好啦嚇，一定要係乾身先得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一撇嘢咁樣噶啦，你會煮到 ，all right？咁於是乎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咧就要放喺一個通風嘅一個兜嗰度嘅。咁我咧就晨早就整咗一堆噶啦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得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呢度望可能好啲。咁樣咧，我嗰個咧已經係有一個層架放喺度啦。咁然後就分開咗佢。然後咧，我點做咧？我自己咧嚇就揾咗一個去露營嘅風扇咧。對住佢啡嘅，咁就乾身啲。咁但係如果你冇呢啲咁樣嘅話咧，大風扇吹咧，我驚你會吹走佢嘅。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咧，可以咧放喺窗邊嗰度咧曬一曬佢都 OK 嘅。Alright， 好啦，咁啊呢一兜咧即係 ready 㗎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哋就放去第二度，等佢再整乾佢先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切一切啲韭菜啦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就切韭菜啦，咁樣咧韭菜好得意嘅，呢啲白色嘅部分咧，我哋咧就係唔要嘅，因為咧佢係較為硬身，咁啊食落去咧就冇綠色嘅部分咧咁軟熟咁好食嘅。當然你話我唔想嘥嘢啊，咁你咪食埋佢咯。不過咧咬落去咧就真係爭少少嘅嚇。OK， 抌咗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切你中意嘅 size 咯噃。咁我哋切葱花咁樣啦。又唔使太細嘅，咁又要見到佢。好啦，跟住揾個兜裝起佢。OK， 整韭菜咧一定要咁樣處理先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咁洗佢之後又濕立立咁去做咧，一定唔得㗎。再提一提你啊，如果你唔信嘅話咧，即管去試下啦。Alright， 咁而家咧我哋可以去炒一炒個蛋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咧平底鑊啦，咁啊燒熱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少少油啦，跟住咧4隻蛋攪下佢先。好啦，鑊都 OK 啦。OK， 嗱最主要咧，我哋係想炒到佢即係散嘅，所以咧不停咁樣去撈佢得㗎啦。係主要有少少老嘅會，因為我哋唔係想食一個嫩滑嘅炒蛋，我哋咧用嚟整個餅嘅餡嘅，咁所以咧可以老少少啊啲蛋。最緊要咧剁碎佢，咁咧你可以熄火做呢件事嘅，剁一剁，好啦 very good 啦。跟住咧揾一個平啲嘅碟咧去裝啲蛋，咁等佢咧可以凍得快啲嘅。OK， 好啦，咁你咧就去洗咗個煎 pan 先，因為咧就係用嚟煎嘢。咁啊洗緊嗰陣時咧，我哋去等啲蛋凍啦，凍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開始包嘢啦噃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包呢一個米紙餅咯噃，咁啊首先有啲乜嘢要預備咧？當然呢兩兜嘢預備好晒啦，我哋放喺側邊先。跟住咧，我就揾咗個盤咧，用嚟裝嗰啲餅嘅。咁啊，點解我有個牛油紙喺度咧？因為咧我驚佢哋黐喺個鐵兜度啊。咁啊，當然有啲朋友咧就會一路捲一路煎嘅。咁啊，但係因為我想俾大家睇到，即係你可以整好晒，咁啊，跟住咧用保鮮紙包翻住佢，等你要食嗰陣時先至去煎都得嘅咁樣嚇。All right， 好，咁啊預備咧一杯凍滾水啦，即係熟咗嘅水啦，跟住有個掃喺度啦。OK， 咁然後咧就攞啲米紙啦，咁啊呢度一張啦，掃咗佢先，用少水掃咗佢先。好啦，跟住攞第二張，咁然後咧就好似啲派叉咁樣咧搭埋佢啦，搭咗之後再掃啦。點解我哋唔選擇浸咧？因為一浸咧可能咧太多水分啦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攞我哋嘅韭菜啦，然後咧喺最近你嘅一個位置，唔係依啲啊，因為咧依度咧太遠啦，因為你一包起上嚟嗰陣時會甩嘅，即係一個咧2塊米紙都冚到嘅地方就落你啲韭菜啦，唔使落太多嘅。OK， 第一浸嚟嘅啫，因為好啦，跟住雞蛋，喂，夠啦。再落少少韭菜，即係遮住啲蛋嗰啲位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春卷咁包啦，2塊攞起佢，然後咧慢慢包實佢。嗱，有少少鬆咧，唔使驚。好啦，呢一度咧，哎呀，我捲得唔係太好啦，呢度唔緊要，將佢攬埋一嚿都得嘅，因為呢個咧就係米紙嘅好處啦。嗱，我哋再整多浸水喺上面，搽多一浸 ，OK。再軟身啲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好似捲蛇餅咁樣咧，將佢慢慢捲埋一齊咯。好啦，到最後可以再搽少少啦。跟住咧個尾咧，如果你真係好似我咁心急得滯咧，水分唔係太夠嘅話咧，咁咪搽多少少。跟住咧個餅咧就 ready 啦，就係咁樣咯。然後咧你又可以放喺一個兜上面，有牛油紙㗎。咁就 OK 啦，然後咧整完之後就攞去煎啦。Alright， 嗱，假如你真係驚佢哋乾嘅話咧，揾一塊乾淨嘅布，濕濕地咁樣冚住佢，然後慢慢做又得，好唔 OK 啊？咁如果你真係想快啲嘅話咧，我哋一路做一路煎又得。OK， 咁我哋要做咗呢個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揾翻你洗咗嗰個平底鑊出嚟咧，就去煎呢啲餅啦嚇，米紙餅啦。咁我哋咧呢一個食譜咧，大概咧就可以做到8個嘅，8至到9個。因為咧有一啲咧我係貪心啊，咁啊放咗好多喺入邊。其實咧大家都要留意呢一樣嘢，你係會忍唔住啊放多啲啦咁樣。但係其實咧當佢捲埋嘅時候咧，就會突然間咧啵啵啵啵啵啵啵倍增咗嘅嗰個感覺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千祈唔好太貪心，就放太多落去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燒熱咗個煎 pan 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放啲油啦。如果想香口啲嘅話咧，可以放多少少油啊？係啦，中火啦，不要太猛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放落去啦。呢個係貪心嗰個，特別大嘅呢個。好啦，如果你嘅煎 pan 唔夠大嘅話咧，千祈唔好煎太多啦 ，OK？ 因為咧佢哋係會黐埋一齊嘅。我寧願咧留翻呢2個 ，all right？ 咁而家咧用中火咧就慢慢煎一煎佢啦 ，OK？ 咁啊煎到咧嗰個底咧有少少啡色咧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我哋望一望先。嗱，我哋放咗落去好快啊嘛。嗱，你見到咧佢已經有少少硬咗嘅感覺啦，已經其實好快嘅啫，就係咁樣煎啦。好啦，
咁我啱啱咧就反晒嗰啲米紙餅啦 ，OK？ 我哋咧就會用一個細啲嘅火去做呢件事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太大火咧，外面咧就好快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想煮一煮嗰啲韭菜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呢個中火甚至乎中慢火咧去做呢單嘢嘅 ，OK？ 等佢慢慢煮。嗱，呢個係第一個啦，望一望先，個底都未得。咁每邊大概煎幾耐咧？如果你靚靚仔仔有啲耐性嘅話咧，每邊大概3至到4分鐘咧 ，OK 噶啦。All right， 好啦，我而家煎埋呢一個先，煎咗之後就食得噶啦。食嘢啦！哇，幾正啊！嗱，心水清嘅咧，你可能見到，咦，7個？你唔係話8個嘅咩？冇錯。我梗係攞最貪心嗰嚿俾我自己食啦，因為係最核突嗰嚿嚟噶嘛，我覺得係啦嚇 ，at least。OK， 跟住咧點乜都得噶啦，點啊，冇聽錯啊，點乜都得噶啦，因為咧呢一個蛋餅咧，你會見到咧，我係完全冇放呢個調味料落去嘅，咁啊，所以咧你自己可以點豆瓣醬啊又好，點辣油又好，醋啊 up to 你嘅啫，非常之隨意嘅咋嚇，咁我啊點乜咧？我啊點我呢一個自己整嘅豉油黃咧，記唔記得？我個豉油黃撈粗嗰個豉油黃咧大把剩，咁啊梗係用嚟點下啦。好嚟啦，哇，正，very good。嗱，材料唔多嘅呢一個餸菜咁，但係咧步驟咧就多少少咁啊，同埋咧需要少少時間嘅咁啊，但係值唔值咧？我就覺得值嘅，perfect。記住要試下啦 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食埋一啖先。最緊要大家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拍埋佢，好味啊！Very good.